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真係玩 Rival 實境咧，係啦，每日所以咁我哋開始玩，好簡單嘅啫，咁樣嘅。哦，咁我琴日先開到30嘅啫，得緊嘅。OK， 有冇用 shotgun？ shotgun 要近距離射先勁，佢應該係用 sniper， 即係用瞄準器嗰啲嘢，好似係啊，聽聲咁。Okay, let's go. Shotgun vs sniper， 好似係 sniper 嚟嘅，我覺係，定唔知乜嘢。哇！擋住咗。哇！咩嚟㗎？哇！Nice，shotgun 啊，超勁。死！哦！ Boom！Let's go。好，下一個。咩事啊？Let's go， 啱啱好殺死佢。OK，let's go。又用 RPG 啊？我唔知係點解會有嗰種聲音啦，係咪有啲問題？Let's go， 贏咗啦！ Let's go， 用 shotgun。我後尾用咗嗰個閃光彈殺死佢。係啊，繼續用。我繼續用返，唔理任何嘢。哇！我死啦！我要死。OK， 真係有啲難。我唔用嘅話可以用弓咯，但我又唔覺得弓好啲喎。試下先。哦！佢用刀直接殺死我。OK， 睇嚟刀嘅真係有啲好用嚇。不過我盡量避開佢，因為我驚佢用刀殺死我。但係要近嘅，真係可以射得好近。Let's go。佢用刀 ，OK， 沒關係。Let's go， 有嘢，冇扣過血㗎今次，但之前都有扣過血。我見多數高等級嗰啲人都係嗰啲
咩用電腦嗰啲嚟？我未見過咧有電話係咁高嘅。哇！好彩避開喎。OK，let's go，拜拜。冇扣緊血喎。我真係認真啊！唔係我認唔認真都冇所謂。我頭先嚟咗先 ，Let's go。咁咧，我而家有8個鎖匙，咁我重嘅錯數，最後買下刀。OK， 唔知點解我電話開咗OK， 好，再嚟試下。我夠膽，我而家夠膽。25跟住睇下有冇人加入先，因為做乜跳嚟跳去啊？之後佢再到嗰度啊。OK， 好。我睇下用唔用個 shotgun 食會射飽佢。Let's go！ 好，仲有幾分鐘。我用閃光槍先，睇下扣唔扣啲血，然後我再用 shotgun 壓定佢。哇！佢好似都係用，好似唔係，佢用乜嘢啊？我唔知喎。但係感覺好似散彈槍，應該唔係嘅，應該唔係散彈槍，希望唔係散彈槍。OK， 睇下佢有冇讀先。佢定哇！好痛！哇，好彩，沒事。好似大陸人嚟嘅，定唔知香港啦？應該唔係大陸，我台灣咯。哇 ！Let's go！咩波啊？咩事啊？佢講乜嘢啊？咩？得1發㗎咋閃光槍，我而家先知喎。哇！好痛！他小兒鬥雙波波，唔知波波咩意思啊吓？佢係咪想要返個連城？但我都要連城，所以就哇！OK， 完咗係一次我特登嘅。嗰陣時我而家真係專注返。好痛！我唔想講粗口嘅，但係真係忍唔到，勁痛。識點做？OK。我都死咗，呢個都係我嘅。我係佢死咗之後先至再死，因為唔係。
OK， 佢夠膽同我再玩多次，我就同佢玩多次。今次唔係先安上用手槍，今次我係有機會讓佢。哇！凍結我，佢凍結咗我啊！有病啊！唔知乜鬼嘢。我掉出去。好彩我冇扣血，好彩我即刻走人。射唔中。哦 ，Let's go！ 我哋兩個同時一發，然後啱啱佢低血量，我即刻殺鬼死佢。哇！有啲血，哇！好痛！可以自己射埋自己射爆我。Let's go！ 最後好 ，OK， 好嘅。GG 啊你！佢高地優勢，要小心。哇！你都殺唔到我嘅，我覺得佢會話我係咪 hacker 咯，即係佢自己覺得咧我係咪 hacker，但其實我唔係。哎呦超！哦！死掉！shoot！ OK， 冇事。哦！我啲媽媽 ，OK， 我陣間隨時會完嘅，所以做好心理準備，呢條片好快完嘅，有機會。我個 friend 裝嘅，冇事。哦！我真係要認真玩。我認真啦，我真係認真啦，我唔再讓佢啦。呢個連勝好，喂 ，Let's go！ 突然死亡，呢次呢4-4，唔知邊個會贏呢？究竟係我定係嗰條友？我覺得係佢。係啊！冇事。OK， 好返嚟。我個 friend 打我，然後我就冇得再咩。OK， 有個 friend 同我一齊。OK， 教練，我會用西帕 ，OK， 但係呢，最好唔好用西帕，因為呢條友我同佢對3次挑戰。OK， 你殺鬼咗佢啦。OK， 我哋而家輕鬆。
匆匆忙忙嘅，呢個唔得係打，佢用 RPG 哦。哦，得嘅，Let's go. I run away. Wow, OK，殺咗一個。我殺咗我個女，個紅帽女。我個 friend 又殺咗副羅根嗰條友。佢哋嗰度有成。OK。哦，喺度 AFK。OK， 嚟，搞掂。79、30、43、59。邊個贏？我贏。哦！我個 friend 直接用個西扒一槍爆頭，然後佢死咗。哦！佢凍結咗啊 ！OK， 佢竟然用茅招，用個凍結嘅嘢嚟殺爆佢。OK， 冇問題。我點光槍先？我射錯位。我唔應該射錯。哦，死鬼咗佢。一個點？我兩個都仲係我2v1。拜拜。哇！嗰條友去鬼嗰邊。Let's go！ 射咗，死佢哋！好，試下用閃光槍。OK， 我哋今次唔好敵啦。OK，let's go。真係我殺到。個人係咪斬緊嘢 ？Let's go。唔知邊個會企中間呢？我企中間，即係我企前面。好，因為我殺得比我哋。1171 733。咁我而家咧，迷你糖果棒。OK， 咁即係武器。OK， 都好嘅。OK， 你試下佢先。Shotgun， 繼續用 shotgun。呢把槍威力出嚟勁唔勁？唔知啊，我唔理啊。繼續用 shotgun。
OK， 見到佢啦。OK。哦！死咗，俾佢用刀直接殺死我。即係我遲啲應該要買8刀，因為刀好似威力好勁。哇！唔知。仲用啲炸槍嘅。我諗住完，我實際上玩佢自己。我唔睇樣，我睇佢用翻啲槍，用啲嘢槍嗰啲嘢。哇！係嘅。Let's go。佢仲喺度 AFK 啊！你覺得呢啲 game 你喺度 AFK 係咪好衰啊？唔係啦。用3下搞掂。OK， 我計4嘅話3下真係搞掂。但係我實際上用6發子彈。哇！佢咁樣跳落嚟，我用刀嚟殺死。哦，佢真係用刀殺死我。OK。繼續。點樣都追唔上我嘅，真係唔小心嘅。咁都得？哦！好超，佢真係認真啊！唔好俾用刀殺死。Let's go！ 搞掂。咁我而家要90。95。呢個。我買過先。OK。好啊。OK。Good。我呢個係開寶藏嘅。好，開埋呢個係時候玩完啦。OK。大轉。我有新嘅爆咗。Let's go。手槍都有，冇手槍嗰個係完成者，雪球化。OK， 咁咧，其實我可以仲買多個，所以就買個。
哦，唔係喎，唔夠喎。OK，今集玩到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